我依家唔係炸，一試下油啦。人哋演過呢圖咪影唔到啊！都要不斷咁整㗎係嘛？係咧，佢咩啊嘛？佢薄啊嘛，容易上色。你唔喐佢啲油啊，就係炸咗一邊咁，上邊未炸到咪兩隻先唔好睇㗎嘛。哦，所以不斷咁樣撩勻佢，等嗰啲油溫咧就炸到全部咁咯。撩佢睇下兩隻色佢。香口嘅，不過唔怕熱氣咧就可以食啦。怕熱氣又呢啲，但係而家佢上咗色就好嘅。係，將呢個攞開先。哇，好靚啊！好飲我哋。好，得500啫。喂，真係睇下有冇人啊，月哥。好。如果老江湖識好多人。係啊，冇錯。如果老江湖識好多人啊。咁眼教人。